哇！Later，幸福到啊！哇！真係咁食荷蝦真係爽啊！真係，好多人嚟水麗就係沖魚洗嘢。哇！吔佢！媽呀，這個東西看起來太香了！哇！好，真係其他地方食唔到咁啊！繼續。正唔正？你幫我杯啫啊！唉，出事啊！哇，唔使點咩芥辣嗰啲啊，真係嗬！唔得原味仲正。講咩叫爽啊，兄弟！一人一個嗰種嘅魚子醬啊，海膽發滿落去，我同你講，哇！整翻個一口罐啊，大滿貫，攞手執兩件三文魚嚟，係啊，好啦，然之後點完呢個之後，魚片，即係黃魚片，哇！你睇海膽漏出嚟啊！哇！一口過。推住個三文魚，係啦，你啊！爽，正到冇朋友。呢啲先係好食嘅境界。唉，唔使飲湯啲廣東人啦。有鮑魚啊，海參啊，有翅啊，哇！嘅幾隻翅啊，粗粗地啊，食個蟹啊，唉。都飽滿。佢已經好飽滿啦，佢仲要搣好嘅啲蟹柳，哇！蟹腳，嗰個食嗰啲咩蟹柳啊？呢先係蟹肉嚟噶嘛？藍鰭金槍，哇！油脂咁，油脂好夠。同你講啊，嗱，因為榴蓮要咁樣食就係嗱，呢個蟹堡啊，跟住蟹堡一羹切落去，咩蟹堡，嗱蟹堡入邊全部都係我見唔見到啊？再加埋嚿榴蓮，咁係咪我美字啊？去除翻嚟，辛苦揾嚟，志在食。